我哋幼稚園嘅小朋友喺佢哋學習嘅初階嘅時候咧，已經去到我哋嘅小學。我哋喺連成一線之後，其實我哋幼稚園嘅小朋友有同其他小朋友有不一樣嘅學習經歷，感受到咧好熱鬧嘅氣氛啊，亦都咧係有一個好好嘅機會咧，俾我哋咧去宣傳我哋嘅學校啦，宣傳保良局幼兒服務啦。現場嘅氣氛好好啊！咁啱啱同我哋兩個小朋友一齊咧睇咗一個微電影嘅分享會啦，睇咗唔同學校嘅攤位遊戲啦，都真係好精彩，好好嘅一個嘅機會，讓小朋友係知道認識更加多嘅學校啦。希望透過學校巡禮可以俾唔同界別嘅人咧去交流啦，去教學相長啦。呢個都係一個好好嘅場景，係方便到我哋教育界別中小有唔同嘅人咧，佢嚟到咧就係可以認識到我哋香港嘅教育啦。今次都方便到大灣區嘅居民啦，令佢哋咧都對香港嘅教育有認識。